多人出，叫然後拜人。係啦，又俾你。係啦，咁今日又係今日嚟啲開卡啊！呢個睇下開呢個。Hello Kitty。唔係啊。唔係啊，唔係 Hello Kitty 咩？咁就開呢個 BS 啦。咁我其實都好耐冇玩 BS 啦，除咗上次嗰個嗰個教學班之後就冇出過啦。之後咧，咁呢個咧就係最近出嘅一個超人，唔係怪獸啊，即係成日得怪獸超決戰。係啦。咁我好耐冇買 BS 過，不過就佢有啲咁得意嘅嘢，我就冇理由唔買嚟拍㗎。新出嘅，係咪新㗎？係啊，啲加埋唔嘅3跑條片啊，梗係買啦。係咩啊咁佢就有5種 X，佢有5種 X。佢全部佢有57種喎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57種卡咯。57種咁少啊？嗯。咁佢有5種 X 咧，就係呢5隻。怪獸有。咁應該都仲唔得 X 嘅，呢啲好難。怪獸有過百款㗎喎。我知啊。點解得咁少啊？57種啫喎，可能佢留翻下一期嘅。可能有。留翻下一期再。咁我邊個開始？你開先啦。嗱，我哋就開睇下邊個 X 卡嘅。或者係最。你揀定係呢包啦嘛？係啊，呢包咯。真係？係啊。係啊。唔好後悔喎。啊！我開先。都會中 X 啊！呢啲好死難中 X 㗎。即係以前我次抽嗰咩哥斯啊，抽4、5包冇。要咁樣搣開啊？定點啊？點樣咧？你嘅嗰啲咩開卡人開得勁啲嗰啲，喂，咦白色嘅？白色底嘅點解？我又開先。冇開住啊！我開先啊！你冇開住。等陣先。你冇開住，我先。O K，爛咗張卡，炒啦！攣爆啲卡啊！我都係我先咯。得你咧。喂，點解白底嘅喂？第一張。你俾大家睇係白底嘅點解？好嘢，友好珍獸，呢個叫咩話？唔知喎。唔記得咗啊？唔記得喎呢隻。搞錯，你唔記得叫咩啊？唔記得冇。攞隻氣球㗎，友善的怪獸，睇唔睇到？真係唔中意你啊！大家。呢個叫做我完全唔記得咗叫咩名添死。咪友好珍手咯。梗咪啦。咦正喎，有張勁嘢喎，但係唔係。好啫，第二張超古代唔知乜獸，睇睇幾多咩啊？2000。喂，有張勁嘢喎，喂。冇嘈啫。啊呢張 OK 喎。呢個。上 Google 睇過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捷頓。係嘅進化。宇宙恐龍捷頓。咁佢就係。嘅新版本。係啦，咁呢舊嗰個係 X 嚟嘅，但新個唔係 X。勁。但呢個係勁嘅 ，OK。哇！過18,000萬1啊！淨係一個 core 都13000啊，13000啊係，睇唔睇到？呢個鬥 BP 咯。好，呢個坐喺屋企食飯嘅，唔知乜鬼嘢。章魚。唔係啊，呢隻普通嘢啦，總之就勁啊！巴魯坦宇宙忍者，巴魯咁細咧嘅。呢個好渣，呢啲嘢係神速㗎。得雞碎咁多。係咪神速㗎？咩神速啊？你播多次啊！陳奕迅又要出嚟啦！分身都有個效果就係，我唔識點用喎，但係。我發覺我隻手指係有啲問題㗎，撳掣咧係撳唔到，冇法。好，跟住呢個。啊，你好似食白果喎。跟住呢個係咩啊？呢啲係係喎，真係食白果喎。呢個功能卡啊？係魔法卡。魔法卡就係呢個巴魯坦星人嘅唔知乜鬼嗰個分身定唔知乜鬼。我哋食白果喎喂。跟住呢個亡靈怪獸，攬住啲火箭自殺，爆炸跟住噗。好，咁到我睇啦。唉，我最勁呢個，最勁呢個啊！咁我就第一張係呢個啦，唔知咩嘅。咁樣值得介紹，呢啲係7號啊，唔係 7係咪？佢咧超人3星俠啊。7星俠啊，3星俠。7星俠咧有呢隻嘢，有呢隻。3星俠。佢有碌嘢咧係可以召喚一隻嘢出嚟。好，因為我哋喺自己沓卡度抽一張鬥高咧。咁有張分身咩星人啊，唔知咩雞咯。呢啲已經睇過啦，唔使介紹啦。一樣嘅，喂，俾觀眾睇唔到啊！咁應該係
啲咩嚟樣衰怪獸。嘅？樣衰怪獸。呢個唔知咩，好似調轉咗㗎呢個，佢個頭好似調轉咗咁嘅個感覺。咦，即係有啲型啲㗎啦。哇！你啲咩㗎？誒呢個咪咩恐龍王？誒唔係，我哋喺 C3 見到嗰隻模型咯。係啊。C3 見到嗰隻模型啊，嗰隻恐龍王 X 啊，電腦怪獸啊，即係仲有呢張啦。勁喎呢個，都有時但係得3000啫都係。最勁8000喎最高。誒最高得8000喎，有張閃，但唔知咩嚟，冇鬥高位嘅。 BP 啊！係啊，喂，咁輸緊啦。未必㗎，我抽中張渣嘅。啱噃。有冇時間先？好，預備啦！黐線啲好難中 X 嘅。唔好洗牌搭啊！點洗太大啦你話？點知你啊？東一腳西一腳吸批鬥，冇着頭去行。好，抽一張。好嚟，我俾觀眾睇先，我先好。就抽面頭呢張。各位觀眾睇嘢。咩啊？到你抽埋先。一樣。嚟一次，嚟一次，嚟一次。仲要嚟一次。一樣喎，喂，觀眾都唔鋸啦，喂，你抽。唉，我俾觀眾睇先。你先，你先，你先。哎呀，花牛坦星人幾多啊你？睇下先，睇高定最低啊？最高咯。最高，你係咩啊？8000。 8000我係2000啊！搞錯啊！我哋隻宇宙恐龍。嚟多次，嚟多次。啊，又嚟一次。你贏一局啊！你贏一局啊！好，3盤2勝啊！係啦。好啦，如果魔法加咁點算啊？其實我先啊，魔法今日輸咯。好。哎呀，魔法卡。耶！然之後咧，所以咧，有懲罰。咩懲罰？冇懲罰喎。咩懲罰？冇懲，咁算咯。有懲罰嘅咩？你諗咯。你哋下一張就係呢個。唉，下一張就係呢個啊，陰公爭好遠。點啊？咁啊。大家可以買嘅呢個。咩啊？下條片唔準着褸。下條片唔准着褸，不如唔好着衫啊笨。大佬而家咁凍，你唔俾着咩下條褸喎？衫？下條衫啊！下條片唔準着褸。下條片我唔着褸喎。係啊。我唔會着嘅。點解嘅？下條片見啦，唉。好啦。我會唔着衫啊，唔係唔着褸。唔着衫咩？好唔係啦。唔着褸啫。好啦，好覺得好睇嘅訂閱我哋同 like 咁樣 share 唔好睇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好，下次見。